各位朋友，歡迎嚟到你嘅電療之旅。今日我哋會用最輕鬆嘅方式帶你了解由模擬定位到每日治療嘅整個流程。第一站，準備篇，模擬定位日。呢一日，我哋會為你做電腦塑效 CT， 度身訂造固定模具，例如頭膜或身體電。治療師會喺你皮膚上畫小標記線，確保位置準確，大概需時30至60分鐘。今日仲未開始咗電療㗎。不過呢日只係收集數據。中轉站，點解要等？幕後工作進行緊。雖然你暫時見唔到醫生，但醫生同物理師正喺幕後做最重要嘅工作，救或把區，避開重要器官，計算最佳照射角度。呢個精密計算過程需要幾日時間，請耐心等候開始治療嘅通知。第三站，治療盤，每日電療開始。治療通常星期1至5進行，每次實際照射只需幾分鐘，過程好快，完全無痛。放射治療師會每日幫你擺位同操作機器，醫生會透過電腦系統遠距監察你嘅治療影像同進度，醫生會透過網上系統虛擬監察同埋臨廊跟進。整個電療過程，你都會受到我哋團隊嘅妥善照顧，有任何不適或副作用，記住即刻話俾我哋知，我哋有方法幫你舒緩。放心，你一直都係安全嘅手裏。多謝收看，祝你治療順利，有問題隨時聯繫我哋。